今日年初二，我哋而家經過百度酒店門口啊，啱啱喺度舞完獅子咁啊，都好啦，走埋去影一翻，同啲舞獅影翻張相先。咁啊，好靚啊！隻獅金黃色啊，就係呢一隻啦。咁啊，既然間經過，咪影翻一張相留念咯。初二，我哋嚟西貢食 lunch 啊，下午茶。今日咧就年初二唔係好多人啫，個西貢不過好細啊，睇個你睇下停車場好多位啊，好多位，即係證明今日初二好多人去拜年嘅仲係。係啊。咁啊今日個天氣都好好嘅，陽光普照，又唔係好凍，天氣一流啊！今日去街啊，邊度都得嘅今日，最舒服係今日。啊，因為今日都有啲風，都有人嚟西貢呢度放紙鷂啊。嗱，又見到呢個老人街度放紙鷂啦。呢隻仲有色啊，八爪魚。都有人嚟西貢喎，都有人啊帶埋啲鞋啊。呢隻個夠大啊！呢隻買翻嚟嘅4萬蚊啊！呢隻狗買翻嚟㗎 ，BB 嘅時候買翻嚟嘅。4萬蚊買翻嚟嘅。啊！呢一隻係3萬蚊買翻嚟嘅，又係兩隻都係。呢隻怕醜啊，匿埋。今日啊，真係好舒服，因為點解咧？就太陽有陽光又有，人咧就唔係咁多啊，所以又冇咁逼。往時禮拜6日呢條即係擠滿晒人嘅，今日就冇人開地攤呢度。呢條路本來平常啊，好多人開地擺地攤嘅。呢度碼頭嘅人啊比較多啲啦，應該依家仲有啲人咧做生意去對面嗰啲離島嗰度啊。嗱，呢度有一檔啊，環島遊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啱啱啲車又喺度睇緊有冇啲海鮮有冇啊？今日啲艇喺度賣海鮮啊！今日年初二都有。呢排睇情形個生意又麻麻地。係啊，冇咩人買。呢度啊，平常好多人買㗎，有啲艇啊出海啊。捉魚啊！真係冇咩人買。今日食白果啊！嗱，呢一間就係紅記啊！我哋以前都嚟過呢度食海鮮，食過好多次啦。今日咧滿晒座，冇位。我哋陣間去另外一間前記睇下。啊，好熱鬧喺度。
啊！呢一間係全記喺紅記隔離嘅。啊！呢間咧聽講咧啲味道好過紅記喎，所以我嚟呢度睇一睇有冇位。就算有位都要等㗎啦，我睇今日。嗱，呢度啲電煎墨魚啊，嗱，應該俾大家睇睇。呢度有海鮮，揀咗可以即刻煮。晚餐就或者中午就點心算啦。嗱，呢隻蝦幾靚，啲扇貝都好大隻喎。影下先，呢啲大條蝦。今日咧，我哋係諗住食點心嘅啫，因為真係好多人，廚房仲切。嗱，呢個咖喱魷魚，呢一個咧就牛柏葉啦，睇下知。另外呢個咩咧就係墨魚餅啊。咁仲有呢個咧就雞包仔，我哋2個人啫，今日。而家叫西貢。平時咧嚟呢度西貢飲茶，依家叫全記，18蚊茶紙，今日加到30。係啊，今日樣樣都加價啦。樣樣都加價，初二。嗰啲瀨尿蝦480蚊一斤。兩隻咧就斤幾。瀨尿蝦呢度啊，480蚊一斤啊，2隻就480蚊㗎啦。嗱，最後嚟咗一個牛肉球啊！咁我哋今日叫咗5個點心啊，因為咧一陣間今晚仲要食大餐，所以咧晏晝食幾個點心，咁搞掂啦。點啊？好食啊？好味啊！好味啊嘛！呢啲 Jackie 嗰啲。請訂閱迪奇哥頻道，分享俾個 like，多謝大家。